而家速支係已經上咗對袖，係未車嘅。咁啊，最好嘅一個狀態點咧，就係而家可以試上身俾大家睇下，究竟做到咩狀態。咁而家除咗隨景兜先啦，嗰個袖咧未落彈袖撲，未紮好啲位，未掃好啲位，但係未車線，純粹係定好咗。咁而家就輕輕試一試俾大家睇下個樣子係點樣。好啦，對起咗，照下鏡先。我覺得係理想嘅，衫嗰個寬闊度啦，膊頭啦、腰位啦、衫長啦，而家可以望埋啦，咁就上咗個袖。啲覆料嘅就係好容易上得靚嘅。首先要打頭盔先，咁就可以望下個側邊啦，咁未車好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又望下一個後邊啦。真係師傅做衫係好取決於布料，有啲料係好難做得靚，好難做得靚；有啲料咧就好容易做得靚，都會有嘅。咁就真係要揾個師傅先問到去邊啲覆難邊覆易啦。咁當然你問我都答到你8、9成嘅，係啦，因為有啲未試過嘅就可能真係要啲時間去摸索。但係有好多布料成分啊、特色啊、質感啊，全部我都試過去做嘅時候，我就會大概知道做出嚟嗰個形態係會比其他人更加強。呢個就係我嘅優點啦。係啦，咁幾好啊！今日到此為止，我係 W&L Tailor 嘅 Matthew，多謝大家。